老豆，喂，咁晏都唔煮飯嘅？嘿，今晚出去食啊，唔煮啦，出去食，同邊個？同埋舅父嚟，約舅父嚟出去食飯。依家又有燒酒飲。係啊，佢哋話過嚟飲燒酒喎，咁咪飲咯走出發，過嚟。今晚又有飯食咁至。好，上車去食飯。出發咯！出發，大碗轉大。啲嘢挨到直晒。佢去邊度食飯？嘿，今晚佢帶你一個最古老嘅、最舊嘅地方食飯。咁神秘嘅。我喺度土生土養嘅地方，喺度世改反大嘅地方，喺度住屁休住百厭嘅地方。你去過未嘅先？如果咧上次有啲朋友帶約我去到頂，佢就係用呢個舊樂啊，呢個舊式呢個大樂，呢個霍爾大樂，全部裝飾過係原色原味啊！原來行入啲巷窿巷罅裏邊有啲咁樣嘅地方啊！個嘅構思得幾好，要學習下咯。好啊！學習下人哋啲嘢。你我哋喺度長大嘅啦，長到17歲下鄉啦，喺呢條新村大街，所以呢度頂我哋啊，腳摸有啖喺度啊！呢條啊叫做碧監路，就係喺正19樓後邊。係啦，咦佢嚟一里嘅喎，你點做？落，喂，我呢度入㗎。啊呢度入嘅，呢度入嘅。哦。你嗱你啲古老全部古老大學啊！啊年代感。你點菜？介紹下呢度有咩特色？食唔食啊？都好喎啊！你話俾師傅知整好啲喎，因為我美食評論家嚟嘅。而家醒起啦，咁唔熟嘅，整個窿口俾先，拆魚羹，呢個焗生蠔嘅，我整個花雕拼盤啊，對唔對版嘅先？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嚟剩低啲嘅炒下啲嘅等我點啊！哇，香酥地煮蟹啊，試試。即是粵韻煮啫。食過你要做翻出嚟。實得啊！要個海皇山水豆腐，整個鵝掌嘅咖喱牛腩，竹笙絲瓜浸魚腐，新西蘭西芹。今日10個啦，食住先。先生學熟啊！好。今晚有咩靚酒，我叫服務員嚟。唔使啦，我早已經有準備啦。今晚就飲碧春啊！咦，經常見你喺視頻飲呢啲酒喎。係啊，佢係攞到咗茅台嘅16株寶物品種，被上面啊列為啊全國第2家寶物酒企。名副其實嘅貴州老字號啊！一陣飲多兩杯嚇。正。哇，薄脆喎！好耐未食過呢啲啊！薄脆啊！一人一個啫喎，你咪話5斤幾係咪啊？希望佢整多碟上嚟啦。椒鹽魚骨。正碗霸呢度啦，一個公都食啲喎，都夠啊！評價下咧，個鱸魚硬靚啲嘅喎，不過始終食落咧都係美魚鮮味啲。個鱸魚有咩好我覺？白淨爽啲，係整球獅子啊！鱸魚生。嚟又是大二春，斟酒。嚟啦，呢杯嘢剩嘅啊！點啊？冇算包咯，包嚟啊！嗰梗係啦，佢入口有順，點解個醬香味咧喺個窿口度慢慢咁透上嚟？呢種先就算有1000蚊紙啊！唔使，100零蚊紙啊！性價比高啊！啊，萬生。哦，花雕咩片啊叫？海鮮話香茅焗生蠔，別分中門，中響先食得㗎嚇。飲個湯先啊！整碗茶魚羹先。攞。順手拎。呢個嘅帶有啲小欖味道啦，菊花魚羹係嘛？藤椒油醬嘅。呢個叫乜嘢啊？碌皮，你試試啊！老友味。係，好，片中。好嚟，鐘聲一響，黃金萬兩，片中。哇！打先。正啊！掙標個殼咁滯啦，準備。碌鼻呢係絕配嘅魚水啊，魚醬啊，你冇魚嘅味道，你始終咁得。唔係，但係都 OK 嘅，都好。得，不過同嗰種味道唔同。過口千秋。地主蟹喎。咁整嘅地主蟹。呢個試試啊，好似好鬆化咁喎。實際就酥炸靚魚腩。好 OK，好似炸粽咁嚇。個鼻響咗。咁話俾你知，你食唔到啲係魚脷入邊，以為豆腐啫。嗰啲係好嫩味咯噃。係啊。過吧。咁樣，我哋試試嗰啲牛腩先，睇下有冇嚟整啲咁好食先嚇。試試過吧。過吧我就不吃了，吃下次嚟啲嘅。繼續，今晚啲餸啊，冇乜嘢矜貴嘢嘅咋嚇，全部都粗料精做，手工菜嗰，但係啊，手工做，粗料精做咧，就係我哋順德人做菜嘅一個精髓嚟啊！飲埋佢啊，多咗你啲，大家飲杯啊！